哇！我揾到啦！呢度係青海西寧3400海拔嘅地方。燕姐今日嚟碰下運氣，睇下挖唔挖到蟲草。嗱，呢度就冇嘅，我哋就要往高嘅地方，即係雪山嗰邊走。肥佬，快啲啦，跟上啦！我嘅負擔頂唔住啊！真係。喂，我呢度有嚿啊！邊度啊？真啊！睇下睇下有嚿牛屎啊！揾咗一大嚿啦，已經行到去雪山腳下啦，都未揾到一條。我哋要往上面睇下有冇，揾唔到唔心急啊，繼續上。咦？呢個係咪啊？哎呀，唔係。睇下今晚都係交白卷㗎啦。喂，你哋揾唔揾到啊？燕姐，找了幾個小時了，還是找不到，回去吧。如果蟲草真係咁好揾啊，邊有賣得咁貴啊？半個鐘頭先，加油！半個鐘頭揾得到啊，揾唔到都走啦。啊！呢行飯啊，真係唔好食啊！喺邊度睇下？咦，水都跌埋先啊嗱！咦，好似呢條係咁喎。喂，我揾到啦！嗱，喂，你睇下呢條係咪？呢條係咪？呢條係咪？係啊！哇！我哋頭先拔爛咗啊！呢次我哋小心啲，應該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係啊。嚟。哎！慢慢挖，唔好挖條去。哇！我終於挖到啦！快嚟啊，燕姐！再嚟俾我收到一條啦！好難啊，燕姐。挖咗成4個鐘，終於俾我挖到一條。哇！喂，我哋收工啦！嗱，呢條蟲草啊，我哋成個團隊挖咗幾個鐘。你話值幾多錢？評論區話俾燕姐聽。